今日去西九龍中心6樓嘅 Italian Bite 食手工意粉，但係我去到嘅時候已經係下晝2點，截咗龍。原來每輪只係得65個人有得食，唯有晏啲再嚟過。跟住我就去咗附近一間西餐廳，叫 C2 Lab。呢一間店喺福榮街近德貞幼稚園，我已經去過好幾次，我覺得唔錯，不過環境就比較擠迫。今次叫咗個午餐，羊西冷配紅桑子燒汁 ，set lunch 嘅餐湯同埋沙律只可以2選1，每次我2樣都要埋餐湯，另外加20蚊。呢一次嘅湯係紫薯忌廉湯。另外叫咗個小食雞尾酒汁紅蝦貝，係蝦刺身配雞尾酒汁，呢個配搭唔錯。跟住我哋又行去長沙灣青山道嘅一中點心食燒賣拼盤。我本身都好鍾意食燒賣，所以喺網上邊見到之後一直想試好耐。呢一個燒賣拼盤一共有12款味道，試完之後我自己覺得番茄海鮮、梅菜扣肉味比較好。呢一種四方蒸籠唔及中式圓形蒸籠好。好多時我見到呢啲四方蒸籠又霉又黑，好肉酸。如果順路經過呢間店見到有位可以入去試下，唔使特登去食。轉個頭又夠鐘返西九龍中心排隊食意粉。意粉檔6點鐘開，我哋5點半去排隊，企到6點，店主就會出嚟點人數，夠65人就會放截龍牌，最尾個顧客就要負責拉住個牌排隊。呢度進食嘅環境麻麻，好彩我去嘅時候個場新開，只係得幾間店開咗，所以先有位坐。如果全部店開晒就冇位坐啦。等緊嘢食嘅時候又口痕，去咗同一層嘅雪糕店買咗杯3重開心果雪糕，差唔多等到6點9先有得食。我哋今次叫咗凍肉拼盤、豬肉丸，呢2款前菜味道普通，冇乜特別。意粉我哋就叫咗煙燻三文魚寬麵同埋千層麵。意粉係好食嘅，不過份量少。呢個 Tiramisu 一定要叫，呢個甜品係即叫即製，唔係預先放喺雪櫃嗰種。你食完意粉之後攞張單出去問佢攞，佢就即刻整俾你。最正嘅係另外加咗曲奇餅水。如果唔使排隊嘅話，我會返轉頭再食多次呢個。